大家注意啦，我老婆以前呢個親戚經常唔準時，成日攰賴賴唔想講嘢，行2步樓梯都唞晒大氣。咁煲呢個湯嚟飲呢就 very good 啦。下邊係詳細做法，你要認真睇好啦。我哋首先準備半隻結過婚嘅竹絲雞，斬成一塊塊之後呢，凍水落鑊，飛一飛水，再撈佢出嚟，用溫水清洗乾淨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每日都喺度分享緊食養小技巧。如果你手機啱好仲有電呢，可唔可以幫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鼓勵支持一下？多謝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竹絲雞洗乾淨之後，放入個燉盅度，加幾粒氣滑嘅紅棗，補皮又補氣嘅黨參同埋黃芪，少少潤肺嘅百合乾，驚燥熱嘅仲可以多加幾粒麥冬，跟住再加入2碗黃酒。如果你唔係坐熱嘅話，我哋就按1:1再加入2碗濃川山泉，最後俾多3片薑，冚翻個蓋，隔水燉佢1個半鐘，咁就 OK 噶啦。入口清甜甘醇，溫和又有營養，堅持每個禮拜飲翻2到3次，1年4季都啱飲，尤其係夜晚瞓覺前飲啊，效果特別好噶。老婆，黃酒燉竹絲雞煮好啦。好，嚟啦。你知唔知黃酒燉竹絲雞？歡迎評論區分享你嘅見解。大家注意啦，我哋喺屋企燉羊肉嘅時候啊，千祈咪亂放食材啦，一定要記住3放2不放竅門，咁樣燉出嚟啲羊肉啊，先至夠鮮夠甜，一啲蒿味都冇。今日老王就將幾年前喺5星級大廚嗰度學到嘅一個配方分享俾大家。今日喺市場度買咗3斤羊排，我呢度係38蚊一斤，你哋覺得買貴咗定係平咗呢？斬好嘅羊排放入大盤度，呢度要注意啦。啲羊肉臊味好重嘅，所以我哋千祈唔好直接落鑊飛水，唔係嘅話煲出啲羊肉啊就唔好食噶啦。我哋先往入邊加一大把鹽，1殼長江水浸過羊排，因為淡鹽水啊可以滲透到羊排入邊，將入邊嘅血水泡出嚟，仲可以軟化肉質添。各位哥哥姐姐們都睇到呢度啦，可唔可以幫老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鼓勵支持下呢？多謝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羊肉泡好之後呢，落鑊飛一飛水，咁樣入邊殘留嘅血水同埋雜質啊，就可以充分咁出晒嚟啦。然後俾翻少少高度白酒劈下聲，煮滾之後呢，我哋將啲泡泡撇咗佢，撈出嚟清洗乾淨，跟住再煲一煲滾水，加入飛過水嘅羊排，幾片薑，想要煲出啲羊肉清甜回甘啊，仲要多加呢樣嘢，就係竹蔗啦。佢對起羊肉臊味啊，好犀利噶。用佢煲出嚟啲湯啊，真係又鮮又甜。重點嚟啦，我哋煮羊肉呢，第一冇放料酒，因為料酒會發酵，使啲羊肉啊發酸。第二呢，千祈唔好放蒜頭，放蒜頭啊會使羊肉有陣生蒜味。我哋可以放白芷同埋小茴香，白芷可以起聲增香，小茴香啊可以激發出羊肉原有嘅香味。跟住冚翻個蓋，開細火煲佢半個鐘，時間差唔多啦。我哋俾翻啲白蘿蔔、幾粒紅棗，繼續煲翻佢10幾分鐘。調味呢就俾啲鹽、胡椒粉，最後撒翻啲紅枸杞、芫茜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樣煲出嚟嘅羊肉湯啊，啲肉又軟又嫩，啖湯鮮甜得嚟，又十分之有營養。真係超級正啊！如果你都中意煲咁靚嘅湯呢，記得點讚收藏起身，轉發俾你屋企人試下啦。